我成日都話睇相咧，相有分7個變化：常態、時態、情態、形態、姿態、狀態同埋心態。佢啲應該係遇嘅人咧，係城中大貴啊，城中大富啊。如果唔係，佢唔會有咁嘅味。佢遇嘅貴人，全香港唔會多過5個，淨係講唐味啊，足夠可以咧係講幾集都得啊！歡迎收睇《理應財無所不信》，我係主持阿 Kit， 呢位係理應財師傅同埋我哋嘅嘉賓阿 KK 師傅。我想問下咧，嘉賓咁高大咧，喺高大嚟講咧，相有冇得睇嘅咧？有咩冇啊？佢個相咧，我哋講人就夠高大，佢有幾高啊？幾高啊？你6尺1寸6'1"，玩自送咁樣，6尺1寸，唔好6尺1寸咯，係啊。其實應該標準嘅男人係應該5尺1咁上下嘅啫。5尺1係咪印尼嗰啲啊，師傅？死人頭啦，5尺1。佢個相係高大，但唔夠寬唔夠寬咧，係因為咧佢個上身咧肩骨、膊骨、胸骨同埋咧佢嘅腰骨咧、背骨咧，佢都係夠開揚。但係佢輸係咩咧？佢個臀骨、大腿骨、小腿骨、仙官骨骼就四項五行，兩三條長短就咁解。所以咧，如果佢嗰個盤骨同埋佢嗰個腳係幼咧，佢離唔開兩個字，就係奔波。你會發覺咧，嗱，如果將人變成動物去睇嘅話咧，你見馬上面係重嘅，下邊係輕嘅，腳係幼嘅。你見鴕鳥啊，你見嗰啲走得快嗰啲咧，嗰啲都係咁嘅款嘅。我哋唔會話咧河馬啊，我哋唔會話大笨象奔波嗰啲嘢，因為嗰啲咧就會行得慢啊咁嗰種。佢一生裏邊嘅工作一定係同走走趯趯有關嘅，呢樣嘢係佢嘅本性嚟，根本唔需要睇天倉嗰啲嘢。我就係睇佢天倉。佢個天倉佢唔算好高嘅，但係佢個相咧。佢個下顎呢啲地方裏邊佢好飽滿，呢啲相咧我哋講咧係要先苦後甜。通常如果上重下輕嘅相咧，我俾你估下咧，佢做咩行業啊嗱？佢做咩行業啊？運輸同埋工程，因為我覺得佢奔波啊嘛。係佢唔係運輸，但係佢係工程。點樣睇到係工程咧？係因為佢心口裏面寫住咧，佢個招牌好抵死啊，叫戶外家私工程。咦係喎，戶外家私工程喎，犀利啊師傅，你可以料事如神，料事如神。我成日都話睇相咧，相有分7個變化：常態、時態、情態、形態、姿態、狀態同埋心態。咁即係話佢嗰個形態，你見佢咧着一件衫，有個招牌喺度，咁呢啲好隨意嘅。其實嗰件衫咧就已經係佢嗰個形係形狀、外形嗰啲。咁佢個相再配埋佢咁嘅骨架嘅話，咁佢做工程嘅呢樣嘢係天公地道。你答我係咪先？好啱，好啱，好正確，都好奔波係。佢係做工程不但止啊，但係頭先我講過，佢係高大，但佢唔係威猛。佢唔威猛原因，你見佢笑起上嚟，佢嘅眼神咧，佢好柔嘅。同埋咧，你見佢眉又唔係好濃。好淡啊條眉，佢嘅眉好淡同埋好幼啊。咁但你又會覺得好得意嘅，工程應該係做嗰啲咧係型格寬唔啊、武將啊嗰啲咁嘅款嘅，唔係文人多係眉幼。佢嗰啲咧就我哋講叫做光中帶柔，就武中有文，文武就咁解啦。人係高大就唔夠威猛，高大要威猛啊嘛。呢啲咧就叫做外父相，好難有仔嘅。你有冇仔女啊？1個女。點解冇？唔係仔生仔嘅？陰柔啊嘛。佢陰柔，佢就會生個女。佢唔係威猛啊嘛。嗱，如果佢唔同，佢話高大威猛嘅話咧，高大魁梧嘅，但佢唔係啊嘛。佢個上重下輕啊，所以呢啲外父相，再加上咧，佢眉眼之間咧，佢唔係話嗰啲咧眉粗眼大，煞貴相傳啊。佢天倉係唔靚。但係佢個眉咧，佢係好幼細，咁再加上咧，佢係高，個腳係幼，奔波得嚟佢做工程，但係工程應該咧就要眉比較濃啲啊，啲嘢上心啊，但係佢唔係，佢係做安排啊，就做啲計劃啊，有時候搭條橋啊，即係做下頭使人做嘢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佢工作嘅柔，
人哋工程唔係啊嘛，我諗你見過好多啲工程嗰啲人咧，都係粗粗魯魯、大大隻隻嗰啲㗎，佢唔係。咁即係話打仗裏邊都有軍師㗎嘛。咁佢啲就叫軍師型啦。好啦，亦叫做咧外父相啦。佢好難有仔嘅，佢係女嘅。所以男人如果想要有仔，就唔好怪老婆，應該怪自己生得唔夠威武。同埋你見佢笑起上嚟好得意㗎，佢笑起上嚟佢都唔係話好似有啲男人啊好豪邁啊咁嗰啲嘢㗎。斯文。佢個相佢有個優點喺邊咧？佢個相某程度你會好忍得，但係咧唔等於你一路忍落去嘅。但係忍到咁上下，籌碼一夠咧，佢就飆火嘅。但我下火咧就好似核彈咁樣。好正確，師傅。師傅邊度睇得出佢飆火？好啊，又係眉咯，又係眉啊！好啱。佢成個型格個骨架唔應該配咁嘅眉，雙眼喺呢一度啊！佢嗰個眉咧，佢係好幼嘅，佢眉根好幼，眉有6個變化，眉頭、眉尾、眉形、眉骨、眉色同埋眉根，所以佢嗰個眉形幼細，再加上佢眉根咧又好纖巧，而係眉宇目齊，呢啲眉咧好忍得㗎。但同樣呢啲眉咧，當佢發起脾氣上嚟就好犀利嘅。咁但係呢眉有個好處點咧？最叻就係做計劃、做安排，同埋咧吸收人哋嘅經驗，做自己嘅經驗。好厲害啊，師傅！解釋下。肯定係啦，就因為做工程其實都唔係做咁簡單。咁打點安排有失當咧，都係啲必經嘅通道嚟。咁所以師傅講得啱啦，即係某程度下下同啲師傅去嘈咧，都唔係一個好嘅方法。咁所以師傅都道出咗好美美道出啦，真係係啊！師傅講嘢都好謹慎。係眉係咁樣㗎。你會見到咧，我成日都話，成套相法係講陰陽嘅啫，成套八字係講五行。耳仔兜係陽，耳仔貼係陰，所以兩個人個性格同成長唔同。個壓達係陽，所以個人咧係性格比較衝動；壓窄啊、壓削係陰咧，嗰啲人憂鬱。你見咧咪有一個廚房師傅啊，個眉戚起啊，姓周嗰個啊咁嗰啲性格咧係豪邁。有啲係眉筆眉清啊咁嗰啲咁嘅管理人啊嗰啲咧，嗰啲係會知陰眼大，即係譬如話有個藝人啊、明星啊、趙薇啊、關之琳嗰啲佢性情外露嘅。但係你見咧就有啲咧好細啊，唱歌有啲女歌手啊咁啊好細啊，林憶蓮啊或者女方嗰啲你永遠唔知佢諗乜啊，佢係做嘢先見人，鼻大嘅。你見阿成龍哥哥嗰啲，咁嗰啲係一個人叻晒嘅。鼻細嗰啲咧，佢就做翻自己本分。拳橫係陽，咁拳橫嗰啲人咧脾氣會比較大。咁拳細嗰啲係拳生得埋嗰啲咧，嗰啲係陰。所以咧嗰啲人咧係中意收埋。成套相法陰陽，口大係陽，所以咧嗰啲人就活躍係好強，口細係陰。佢成個相咧，佢係陰柔並濟嘅。但係咧佢嘅眼神咧，佢係會收斂。佢鼻同埋口算唔算大咧？咁唔係，佢個顴眉係生得好靚嘅。但係唐眉仲未講完。呢啲眉咧係兜兜轉轉，眉主兄弟。佢除咗喺出邊吃得好開，可以做到咧四海升平衡嗰啲咩工程師傅嗰啲嘢之外咧，眉亦講兄弟姊妹。所以呢啲咧一定係同兄弟姊妹合作做嘢。一定係嘅，你似乎又講中咗。係，我妹妹係幫緊我做大內侍衛嘅，即係睇晒所有管理嗰啲嘢。嗱，好正常。即係同兄弟姊妹感情。係啊，因為佢嗰個人生路係咁樣行嘅，相由心而生。如果佢唔係生咗咁嘅骨架嘅話咧，佢啲眉可以再上一層。但係我哋咁樣講嘅，如果佢骨架係細嘅話咧，文官嘅發展一定大過武將，尤其如果當係四海升平、國家太平嗰時，文官嘅力係最大嘅。好處嘅就係佢係高大6尺1啦，但個唔好處個高大晾一堂眉咧，咗堂眉嘅威力就減咗1倍。但佢有樣嘢咧，佢好靚眉亦講貴人。佢眉咁靚嘅話咧，
一般男人好少咧個眉根咁幼，眉形咁清秀嘅，所以咧佢遇嘅貴人咧唔係一般嘅貴人，甚至佢跟啲貴人咧相處咧唔係一般嘅貴人相處。譬如一般貴人意思啊，呢個係老闆啊，呢個係大老闆啊嗰啲，佢唔係嗰啲嘅。佢啲應該係遇嘅人咧係城中大貴啊，城中大富啊。如果唔係，佢唔會有咁嘅命，佢係有咁嘅命。有冇呢啲貴人？有，講唔講得嘅？唔使透露邊個係，唔需要講邊個。你應該接觸嘅人咧，全香港唔會多過5個，都啱嘅，係全香港喎。十大家族嗰啲。十大家族啊，或者係首富啊，係又或者係師傅講得好啱，係我冇本事睇係邊一個啊，但係佢呢啲咁嘅眉，佢遇嘅貴人，全香港唔會多過5個咁嘅身家嘅人，咁嘅見識嘅人，咁你覺得唔得？絕對同意嘅，因為始終有啲嘢都唔能夠咁樣出街嘅。佢嘅眉好犀利嘅，但係佢嘅眉就俾咗佢嗰個身咧扣咗佢分，所以一扣咗佢分咧，就變咗個緣分咧有，但係唔係持續，唔係好長。如果佢同佢嗰個所謂嘅貴人，如果係多過10年咧，你斬我頭落嚟咧，但係嗰幾年裏邊，可以絕對令佢脫胎換骨，眼界胸襟見識。即係微運嘅時候，其實唔多過10年咯。我諗應該有6、7年夠咯。有係啊。你能夠可以遇到呢啲咁嘅人，人中龍鳳，全港唔多過5個嘅人。即係舉個例，我同首富揸車唔使講啊，大佬啊，我同佢揸得，如果揸得有6、7年車嘅話，我日日聽佢講佢啲咁嘅財經啊，佢啲咁嘅嘢嘅話，我好過學任何嘢咯。所以佢個眉咧，就係俾佢嘅身嘅骨架扣咗佢分。好啦，咁呢個係此其一嘅啫。此其二咧，呢啲眉咧，就算咧個老婆啊個女啊係點樣難搞都好啦，佢都有本事咧化腐朽為神奇，好就得嘅。佢係好有耐性，慢慢將一嚿頑石咧，係慢慢將佢消化，引導佢。最抵死點咧，就係佢會咧好有計劃安排教育佢。我係親身陪我個女行咗1年嘅課程咧，去打好大家嘅關係嘅，係。但師傅佢子女宮唔算靚，所以咪話神大於形咯。再加上佢個相係外表上，你唔覺得佢個嘴咧係嘴角含笑，但個嘴歪嘅咩？歪咗喺右邊上。嘴角含笑又嘴歪嘅話，佢講笑話配咁嘅眉嘅話，佢有本事可以諗定點樣同個女講嘢，係諗埋嗰個劇本，諗埋嗰對白。佢點樣去追佢老婆？眉咧，除咗睇兄弟姊妹，又睇埋老婆噶。所以佢呢啲相咧，個老婆幾靚噶。嗱，呢樣嘢唔好講下笑話，唔好咁話。嗱，後來變咗你計啊，個老婆真係喺當年嘅係可以4個字。為之則木，哇，有眼光喎！哎呀，呢個老婆咁樣，同意嘅，因為我身邊啲人都讚嘅，都而家都有啲即係啊，即係有啲微。呢樣嘢好難講，呢個點解咧？會變化。有時咧係啊，有時會失收嘅。嗰啲人另計係啊，但係佢個相淨係講唐眉啊，足夠可以咧係講幾集都得啊。因為如果男人要有咁嘅眉嘅話咧，好難得嘅，但係眉有缺點嘅。呢啲眉嘅缺點咧，就係佢唔好睇耳仔。你講耳仔又嘥氣啊！啲人成日覺得耳仔睇童年，其實好多地方都可以睇童年。呢啲眉咧，佢細個咧好多災難。唔係啊，佢耳仔好靚啊，唔係噶。喂，先你答咗我先。都係嘅，因為年少嘅時候都唔係咁順利嘅，包括咗喺讀書咧都好多阻滯，好多阻滯。你唔止多阻滯，多災難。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咧？眉係有靈性嘅，佢個相咧唔似係普通嘅相，
呢味一定咧係同咧佛道有緣。好奇怪就係呢啲相咧，既非道相，亦非佛相，但係佢有咁嘅味嘅話，佢應該係研究係佛道分支嘅相。佛道分支嘅相咧，應該係顯宗或者密宗嗰類。好精準啊！其實我係顯密雙修嘅，係啊。哦，我顯密雙修嘅，係啊，亦都係歸依俾創古寧波切嘅，係啊。嗱，呢啲就非道非佛，所以合相隔。咁如果各位觀眾咧想知道咧佛家同埋道家相咧係點樣嘅咧，可以分享、訂閱同埋點讚我哋嘅以下連結，報道我哋課程。我哋下集再見。